食飯唔食蒜，香味少一半；食肉唔食蒜，營養減一半。呢句飲食建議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嘅。不過有啲朋友係非常中意食大蒜嘅，每日都要食好多。另外一啲朋友咧，佢聞到大蒜嗰陣味咧就想嘔啦，好討厭食大蒜嘅。其實咧，大蒜中含有200種有益我哋身體健康嘅物質，對有啲朋友嚟講係好有益嘅。但係咧，因為食錯咗方法，導致咧食唔到好處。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大蒜啦。大蒜咧為百合科植物嘅根莖，其性溫味辛辣嘅。咁李時珍嘅《本草綱目》講過咧，大蒜其氣分裂，能通五臟，達諸竅，去寒濕，辟邪惡，消腫痛，化正積肉食，此為其功也。有啲朋友會問謝醫生啊，到底大蒜係生食定係熟食好呢？大蒜嘅功效多咧，就因為佢含有200幾種有益我哋身體健康嘅物質啦，主要含有咧含硫嘅有機化合物同埋咧做代謝化合物噶。咁呢種含硫嘅有機化合物咧係重要嘅活性物質，主要係包括我哋嘅腺氨酸同埋咧大蒜素。其中咧我哋嘅大蒜素咧可以誘發我哋人體淋巴細胞活動嘅作用噶，而且咧隨着呢啲蒜素嘅濃度增加，我哋嘅淋巴細胞活動嘅頻率咧都會增高嘅。咁講明咧，我哋大蒜咧可以增強我哋人體嘅免疫力啦，從而咧幫助我哋咧建造一道天然嘅健康防護屏障，從而咧達到預防各種疾病嘅目的。另外咧，我哋大蒜嘅有機鍺化合物咧，佢含量咧係日常中嘅化食物之中咧最豐富嘅。咁呢啲有機鍺嘅生物活性咧，佢主要喺呢個免疫激活同埋抗炎症，同埋咧預防骨質疏鬆美容抗氧化呢啲方面應用嘅。有機鍺化合物咧，同一啲抗癌藥物合用咧，對抑制我哋腫瘤嘅局部生長啦，防止腫瘤嘅轉移咧，都起咗一動協同嘅作用嘅。佢可以刺激我哋體內咧生長一啲干擾素，可以對我哋受損嘅免疫系統咧，佢有一個修復嘅作用。佢又可以激活我哋自然殺傷細胞同埋一啲寄生細胞嘅。另外咧，有機鍺又可以降低我哋血液嘅粘稠度，從而咧減少我哋癌細胞嘅黏附、滲入同埋破壞我哋血管壁嘅機會。另外咧，大蒜咧又含有硒，硒都係有抗癌效應嘅，所以有啲人話大蒜咧都有抗腫瘤嘅作用啦。另外咧，大蒜仲有好強嘅殺菌作用喎。佢進入我哋人體之後咧，同我哋嘅細菌嘅胱氨酸咧反應，就生成一啲結晶狀嘅沉澱啦。佢呢啲沉澱咧就可以破壞細菌所必需嘅硫氨基生物中嘅氫硫基啦。咁就使我哋呢個細菌代謝咧出現紊亂，從而咧使到啲細菌咧無法繁殖同埋生長噶。咁講到呢個大蒜素咁好，咁呢個大蒜素係點樣嚟嘅咧？咁大蒜中咧，佢有一個叫做蒜氨酸同埋一個蒜酶呢兩樣嘢嘅。平時咧呢個蒜氨酸同埋呢個蒜酶咧兩樣嘢咧係相安無事嘅。但係我哋一旦咧將個大蒜咧碾碎咗之後咧，佢就會相互接觸啦，呢兩種物質。然之後咧佢會生成一種無色嘅油狀嘅液體，咁就係大蒜素啦。另外咧，由於我哋大蒜素咧，佢會隨着溫度嘅升高咁而分解嘅，所以我哋喺食大蒜嗰陣咧，我哋如果係爆炒或者係油炸，咁就要破壞咧大蒜中絕大部分嘅大蒜素啦，從而咧造成我哋嘅營養流失啦。所以咧喺日常預防疾病嘅角度嚟講，都係以生食大蒜比較好嘅。同時咧，我哋食用大蒜咧，最好咧係將大蒜碾碎。佢暴露喺空氣中放咗10分鐘，俾呢啲蒜氨酸同埋蒜酶兩樣嘢咧喺空氣中結合，產生大蒜素之後咧，我哋再食用嘅。所以咧食大蒜嗰陣咧，最好係將佢碾碎三食嘅。有啲朋友問，咁究竟每日食幾多大蒜比較適合咧？大蒜雖然好，但係唔係食得越多越好嘅，因為大蒜食多咧，就會影響我哋 B 族維生素嘅吸收啦。大量食用咧，對我哋眼睛又有刺激嘅作用嘅。有啲嚴重呢嘅，仲會引起眼瞼炎啦，或者係眼結膜炎嘅。另外咧，大蒜又唔宜空腹食用嘅，因為大蒜係有較強嘅刺激性同埋腐蝕性嘅，所以建議每日一次或者係隔日一次就得啦。每次咧，我哋食2到3片就得啦。雖然咧大蒜好處多多，但係唔係所有人都適合食用嘅。呢4種朋友都要注意啦。
第一種係有腸胃病或者係腹瀉嘅朋友，我哋大蒜中嘅大蒜素咧，對我哋胃腸嘅刺激係比較大嘅，佢會增強咧我哋胃液嘅分泌，增加一啲胃腸嘅蠕動。所以咧有胃炎、腸炎、腹瀉嘅朋友咧都食大蒜嘅咧比較多嘅時候咧，都有可能咧會出現我哋胃部唔舒服或者有惡心嘔吐嘅。另外咧有消化道潰瘍例如咧胃潰瘍啦、十二指腸潰瘍呢個朋友咧都唔係好適宜生食大蒜嘅，以免加重病情啦。另外咧有啲朋友由於咧佢食受風涼啦，或者係食用啲有致病菌嘅唔乾淨嘅食物之後咧，佢就會引發咧我哋腸道裏邊咧局部嘅黏膜組織炎性浸潤腸壁血管嘅通透性變異啦，咁就會導致一個腸腺體嘅分泌亢進，釀成一啲蛋白質水鹽代謝紊亂使得我哋體內嘅體液咧進入咗我哋嘅腸腔，同時咧呢啲細菌同埋咧毒素咧又刺激我哋嘅腸壁，使得我哋嘅腸蠕動咧咁就加快產生腹瀉嘅。呢個時候咧，我哋整個腸腔呢度咧就處於一種過飽和嘅一種緊張嘅應激嘅狀態。如果我哋喺呢個時候再食一啲大蒜咁即係更加刺激佢呢個腸壁，咁會造成呢啲血管咧進一步咁樣充血水腫使得更多嘅組織液咧就進入去裏邊，加重我哋嘅腹瀉。所以有腹瀉嘅朋友咧就唔好食大蒜啦。咁第二種就係有眼病嘅朋友。有啲朋友如果佢有青光眼、白內障、結膜炎、蜜粒腫或者係乾眼症呢啲眼疾嘅朋友咧，平時都要少食大蒜喎，因為我哋中醫認為咧，長期大量咁食用大蒜咧，佢會傷光損眼嘅，所以咧眼病嘅朋友應該盡量唔好食咁多大蒜，特別係身體差、氣血虛嘅一啲朋友咧，就更加要注意，否則咧佢時間長咗可能會出現視力下降、眼明或者係頭重腳輕、記憶力減退咁呢啲現象噶。第三種係有肝病嘅朋友，好多人咧用大蒜嚟預防肝炎，甚至有啲人咧佢得咗肝炎之後咧，佢仍然係每日食大蒜嘅。咁呢種做法咧對有肝炎嘅朋友唔係咁好噶，因為我哋大蒜咧對肝炎病毒咧冇乜作用嘅，相反咧我哋大蒜某啲成分咧對我哋胃腸仲有刺激嘅作用，佢可以抑制我哋咧呢個腸道消化液嘅分泌，從而咧加重因啲肝炎病人嘅惡心等呢啲症狀嘅。另外咧，大蒜嘅揮發性成分咧，可以使我哋咧血液中嘅紅細胞同埋咧血紅蛋白呢啲降低嘅，並且都可能會引發貧血不利於我哋肝炎嘅治療嘅。第四種係需要抗凝嘅朋友，咁有啲朋友需要服用抗凝藥物嘅，最好就唔好生食大蒜啦。例如咧，臨床上房疝啦、心臟機械瓣膜置換術後心肌梗死用酸治療或者係心臟嘅支架手術之後咧，或者有啲肺栓塞嘅病人咧，佢哋係需要長期、定時、定量、有規律咁服用呢啲抗凝藥噶，從而咧達到一個預防血栓嘅性情。而大蒜中嘅硫化物咧，可以幫我哋抑制咧二磷酸腺苷誘導嘅血小板聚集，減少呢個血小板凝聚嘅。所以我哋服用呢個抗凝藥嘅朋友咧，生食大蒜咧就要好小心啦。多謝大家收睇。